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培英小教室。咁今日咧，我哋個 topic 都會繼續係 simple present tense 啦。咁上一次咧，我哋就講咗 part one 係啦，咁啊大致上講咗下咩叫 simple present tense 啦，咩嚟噶啦？呢樣嘢係幾時會用啦，同埋喺一般動詞嘅情況底下咧，係啦，咁我哋要點樣轉咧？有啲咩嘢要去改動佢咧？將個動詞。咁今次咧，我哋 part two 咧就主要係會講一個 verb 嘅，就係個 be 啦。咁 be 咧中文就係是啦，係啦。咁通常咧，我哋英文好少就咁用 be 嘅，通常都會將佢變咗做 is am 啦，或者 are 嘅，即係如果 present tense 嘅話。係啦，所以非常之簡單，只要係現在式，咁人哋括弧入邊咧個動詞係俾咗 be 你咧，咁你只要將佢變做 is am are 就可以啦。咁 I 咧就永遠都係跟 am 嘅，係啦。咁 plural nouns 多過一個人或者 you 咧，咁我哋就會用 are 嘅。咁而 singular noun 咧，得一個咧就係用 is 嘅，呢個非常之簡單啦。係啦，但係如果係 negative statement 咧，咁啊話打到幾粒星先，因為真係去到6年班都有學生係唔識嘅，唔識點樣轉嘅。好啦，咁我哋咧要睇翻上邊 part one 嘅先咯喎。嗱，假設人哋俾嘅動詞係俾個星嚟，括住係睇你呢個係 negative 嘅。咁一般情況底下，我哋會點樣轉啊？就喺前邊加 do 係咪？或者 does 好似呢一度咁樣係啦。咁啊 you 啊 we 啊 they 啊 I 啊呢啲我哋用 do 啦，就變 do not sing 係啦。咁如果 he she it 就 does not sing 啦。咁但係如果係俾 not be 你會唔會將佢加 do 或者 does 即係變 do not be 或者 does not be 嘅咧？係絕對唔會嘅。咁但係好多學生就係錯咗呢樣嘢啦，就以為就咁加 do 或者 does 咁就大錯特錯嘅。咁我哋咧有兩個 step 係啦，咁 step one 咧，咁首先就係你要將個 be 都要將佢變做 is am are 先係啦，咁然後咧 step two 咧就係要 reorder 翻嘅，咩意思啊？即係調翻轉個次序啊！你唔可以係好啦，我當我要將個 be 變做 am， 你都唔可以 not am， 而係變做 am not 係啦，要前後調轉係啦，咁are not 啦，或者 is not 係啦，咁我哋有兩個 step 啊，記住，首先要將個 be 變做 is am are 啦，第二個 step 就要 reorder 係啦，要排翻個次序，要調轉翻嘅，就唔係加 do 或者 does 嘅。係啦，咁如果問題咧都係好簡單嘅啫，因為人哋括住個動詞就係俾個 be 你啊嘛，咁同樣地我哋將佢變做 is am are 就可以噶。咁所以最難咧都係 negative statement 係啦，記住兩個 step，第一個 step 要將個 be 變做 is am are 啦，第二個 step 就要 reorder 翻個次序係啦，前後調轉翻，就千祈唔好喺前面加 do 或者 does 嘅。好啦，咁今日我哋呢條片就差唔多咯喎，咁我哋下條片咧仲會真係有啲題目同大家實踐一下，去到真正考試啦，啲題型係會點樣出咧？有啲咩地方我哋要留意嘅？咁我哋密切期待下一條片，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